邊個會估到以前返工放工去食碗麻辣米線加多碟土匪雞翼係全香港人最貼地最治癒嘅日常？但係講到嚟2026年嘅今日，呢個神話竟然會幻滅得咁徹底。大家行過旺角、銅鑼灣或者觀塘，有冇留意到以前去親都要排長龍嘅譚仔或者譚仔三哥？而家到咗夜晚黃金7、8點嘅食飯時間，入面竟然坐唔夠半滿，冷冷清清，甚至有啲分店悄悄地拉埋下執埋笠。相反，只要你行過2條街，去到旺角最旺嘅核心地帶，就會見到另一番完全唔同嘅景象。嗰度開咗幾間新嘅內地過江龍米線同埋餐飲連鎖店，門口排隊嘅人龍長到塞爆條街，水泄不通。最誇張嘅係乜嘢？係呢啲過江龍竟然打出免費任加米線、無限續湯嘅旗號。一碗真材實料、配料滿滿嘅大碗米線，30幾蚊至40幾蚊港幣就有交易，直情用一種戰乎血洗式嘅姿態降維打擊成個旺角，甚至成個香港嘅餐飲界。好多網民喺社交平台討論區上面直情喊出嚟，留言話：等咗咁多年，終於喺香港食到真正平領正嘅嘢食。呢個巨大嘅反差背後隱藏住嘅唔單止係一間本土餐飲巨頭嘅衰落，更加係成個香港消費文化同經濟結構嘅大洗牌。今日我哋就嚟深度拆解一下呢個曾經創造過無數奇蹟，甚至成功上市嘅米線帝國譚仔，究竟係點樣一步步肉行到今日呢個做唔住黯然退市嘅邊緣？而嗰啲來勢先參嘅內地過江龍，又係用緊啲乜嘢恐怖嘅商業手段，將香港本土嘅茶餐廳同米線鋪逼入絕路？要講清楚呢件事，我哋首先要將時間倒流翻去20-30年前，睇下譚仔以前究竟有幾輝煌。1996年，譚氏家族喺長沙灣永隆街開咗第一間譚仔米線。喺嗰個年代，香港人食麵主要係食車仔麵、雲吞麵或者牛腩粉。譚仔引入咗雲南米線嘅概念，再將佢本土化，開創咗麻辣、華辣、三哥酸辣等獨門湯底，再配埋好似腩肉、炸醬、墨丸呢啲非常符合香港人口味嘅餸。最重要嘅係乜嘢？係佢開創咗10級辣度嘅玩法，由特辣、大辣一直分到去10小辣，甚至好似都市傳說咁嘅生椒辣，將食米線變成咗一種潮流，一種後生仔女圍爐挑戰嘅社交活動。嗰陣時嘅譚仔真係平領正嘅代名詞。2000幾年嘅時候，20幾蚊、30蚊就已經可以食到一碗好大碗、餸菜豐富嘅米線。無論係中學生放學、大學生打 allowance 定係打工仔食晏晝飯，譚仔都係不二之選。嗰個年代，譚仔嘅阿姐雖然帶住濃厚嘅鄉音，嗌出密演陳豬升羊呢啲經典笑話，但係香港人覺得好有親切感，覺得呢個係香港基層奮鬥共融嘅故事。後嚟雖然經歷過家族分家，分開咗譚仔雲南米線同譚仔三哥米線，但係兩者嘅生意一樣咁火爆。去到2017年，日本大型餐飲集團東利多睇中咗呢個金山，斥資10幾億港幣，一口氣將譚仔同三哥全部收購，實行將佢哋家族式管理變成企業化標準化運作。2021年，譚仔上市，當時市值高達幾十億港幣，風頭一時無兩。當時邊個會諗到呢個看似牢不可破嘅米線帝國，竟然會喺短短幾年之內由神壇跌翻落嚟？好多人會話譚仔而家冇人食，最直接最表面嘅原因就係一個字：貴。大家不妨回想一下，你最近一次去食譚仔埋單要幾多錢？以前30幾蚊嘅日子已經一去不復返，而家入到去一個最普通嘅單餸米線，基本上都要40幾蚊。如果你想食豪少少，叫個2餸或者3餸米線，加多一杯凍檸茶或者特飲，再加多碟招牌嘅土匪雞翼或者蒜泥白肉，隨隨便便都要70蚊，甚至去到80幾蚊。70蚊食一碗米線，對一個普通嘅香港打工仔嚟講，代表住啲乜嘢？如果一個月返26日工，每日晏晝食70蚊，一個月單係晏晝飯就要使成1800蚊。而家香港經濟環境大家心知肚明，好多人減薪、裁員或者花紅縮水，普通打工仔嘅月薪可能都係15,000蚊至2萬幾蚊。當生活成本不斷上漲，電費加、交通費加、租金又加嘅時候，大家對價錢就會變得極度敏感。當一碗米線要賣到70蚊嘅時候，消費者對佢嘅要求自然就會隨之上高。如果你賣70蚊，但係你可以提供到相應嘅高質素體驗，香港人其實係肯俾錢嘅。但係偏偏譚仔喺價格狂加嘅同時，佢嘅質素同服務卻出現咗顯著嘅倒退。好多網民喺網上大肆抱怨，話自從譚仔上市全面企業化之後，以前嗰種濃厚有層次嘅湯底好似變咗包裝調味粉沖出嚟嘅化學水，味道變得好單薄，有時太鹹，有時又無味。以前最引以為傲肥瘦適中嘅腩肉，而家好多時變成咗硬邦邦好似柴皮咁嘅劣質肉，一係就成塊都係肥膏，墨丸細粒咗，炸醬份量少咗。最令大家無奈嘅係，
連以前具特色嘅譚仔阿姐都變埋質。以前嘅阿姐雖然大聲有鄉音，但係手腳極快，帶有一種街坊嘅人情味。而家嘅阿姐好多時都係黑口黑面，落錯單態度差，甚至用一種趕客嘅眼神望住你，催你快啲食完放低張牌俾下一個。當價錢變貴，份量變少，味道變差，服務變劣呢4個問題同時出現嘅時候，譚仔以前建立落嚟嘅平嶺正護城河就徹底崩塌咗。如果單係內部退步，譚仔或者都仲可以靠住龐大嘅分店網絡頂一陣，但係最致命嘅係外部嘅競爭對手已經用一種完全顛覆想象嘅方式殺到入目。呢2年，香港餐飲界最轟動嘅現象，莫過於內地大批餐飲品牌排山倒海咁南下進軍香港。行內人叫呢啲做過江龍，呢啲過江龍之中有賣茶飲嘅，有賣酸菜魚嘅，有賣麻辣控嘅。而最直接衝擊到譚仔嘅，就係嗰啲內地連鎖米線同埋小吃品牌。呢啲過江龍揀喺邊度開鋪？正正就係全香港人流量最高、年輕人最多，同時亦係餐飲業競爭最激烈嘅戰場旺角。如果你最近去過旺角，你會見到有幾間新開嘅內地連鎖米線鋪，門口由朝到晚都大排長龍。佢哋吸引人嘅招數，直情係對香港本土餐飲業嘅一場降維打擊。首先係價格上嘅絕對優勢，當譚仔一碗米線要賣到70蚊嘅時候，呢啲過江龍嘅定價通常落喺30幾蚊至40幾蚊之間。你以為30幾蚊一定係好細碗，冇乜餸，完全相反。行入去一睇，送上嚟嘅係一整鍋用砂鍋熱辣辣滾住，香氣4日嘅米線，入面嘅配料非常大方，牛肉片、肥腸、鮮菇、豆皮應有盡有。直情鋪滿咗成個表面。最擊中香港人痛點嘅係佢哋打出嚟嘅4個大字：免費任加。喺香港傳統嘅茶餐廳或者米線鋪食麵，如果你大胃口食唔飽，想要加底價麵，通常都要加多8蚊、10蚊甚至12蚊，而且好多時加出嚟嘅麵都係用個膠碗仔裝住一坨凍冰冰黏埋一齊嘅麵條，倒落個湯度連埋個湯都變淡埋。但係呢啲內地過江龍呢，佢哋嘅免費任加係完全冇限制嘅。你食完一碗覺得唔夠飽，同服務員講一聲，佢哋會即刻幫你加一份新鮮熱騰騰嘅米線，甚至連湯底都可以免費幫你加滿。有啲鋪頭仲更加誇張，除咗米線任加之外，連自助區嘅幾款涼菜、泡菜，甚至白飯同埋特色嘢飲，都係俾一個好低嘅價錢就可以無限量暢飲暢食。對於好多正處於經濟壓力之下追求極致性價比嘅香港人，特別係體力勞動者、大胃口嘅後生仔同埋精打細算嘅家庭主婦嚟講，呢種免費任加簡直就是黑暗中嘅曙光。好多網民喺小紅書、Facebook 群組同埋連登討論區上面分享自己嘅食後感，言辭之間充滿咗激動。有人話30幾蚊喺旺角可以食到扶牆行返出嚟，湯底仲要有濃濃嘅雞湯味同埋真材實料。香港本土啲茶餐廳同譚仔真係要好好檢討下。仲有人直言，終於唔使再食70蚊一碗，仲要睇阿姐面色嘅高價米線。呢啲過江龍先至係真正嘅平嶺正。這種排山倒海嘅口碑迅速喺網絡上發酵，形成咗一種滾雪球效應。旺角嘅過江龍門口隊伍越排越長，而街尾嘅譚仔入面嘅燈光雖然依舊明亮，但係對比之下卻顯得無比寂寞。講到呢度，大家可能會問，點解呢啲內地過江龍可以做到咁平，30幾蚊仲可以免費任加？佢哋唔使賺錢咩？香港嘅租金咁貴，人工咁高，佢哋咁樣做生意，難道唔會蝕到入肉？呢個就揭示透背後非常恐怖嘅供應鏈優勢同埋商業模式嘅差異。網民也明白，呢啲敢殺入香港市場嘅內地品牌，佢哋喺國內往往已經擁有幾百間甚至幾千間嘅分店，佢哋背後擁有一套極度成熟、規模龐大到嚇人嘅中央廚房同埋冷鏈物流供應鏈。舉個例子，當一間內地品牌喺全國有1000間分店嘅時候，佢哋去採購牛肉、米線、花椒、辣椒呢啲原材料，係用萬噸作為單位嚟同供應商談判嘅。因為採購量巨大，佢哋可以將原材料嘅批發成本壓到一個香港本土單一品牌完全無法想象嘅低位。當佢哋將呢套供應鏈引申到香港嘅時候，雖然要面對香港較高嘅運費同埋進口手續，但係因為佢哋嘅實心調味包、湯底濃縮液以及大部分嘅乾貨食材都係喺內地基地大規模統一生產，然後每日源源不斷咁通過冷鏈掛勁運送到香港各個分店。喺分店入面，廚師根本不需要具備多高超嘅烹飪技巧，佢哋只需要按照嚴格嘅標準流程，將預製好嘅湯底解凍加熱，放進食材同米線，幾分鐘之內就可以出餐。這種高度標準化、預製化嘅運作模式帶嚟咗2個巨大嘅好處。第一，是極高嘅出餐效率，因為唔需要複雜嘅烹調過程，翻碟率及熱得極高，變得極高。一個客人由入座
叫嘢食到食完走人，可能只需要20分鐘，就算利潤微薄，但係只要量大翻大塊，整體賺到嘅錢依然非常可觀。第二是極低嘅人力成本。香港近年餐飲業面對最大嘅難題之一，就是請人難同埋人工貴。一個熟練嘅廚師，預約性動輒要2-3萬港幣，而且仲好難請到人。但係呢啲過江龍因為依賴中央供應鏈，鋪頭入面不需要高薪聘請大廚，只需要請幾名負責加熱同擺盤嘅普通員工，以及洗碗工就足夠。咁樣一來，就大大慳翻咗最貴嘅人力成本。相反，我哋睇下譚仔。譚仔雖然倒有自己嘅中央廚房，但係佢嘅業務基本上局限喺香港呢個只有700幾萬人口嘅市場。譚昔日近年嘗試開拓內地同海外市場，但係規模同內地本土巨頭相比，簡直是小巫見大巫。喺採購規模上，譚仔根本冇辦法同內地嘅100億級巨頭競爭。再加上譚仔過去幾年盲目擴張，喺全香港開咗超過180幾間分店，當中有好多分店嘅租金係喺前幾年零售市道暢旺嘅時候簽落嘅高價租約。雖然近年租金有所回落，但係龐大嘅固定分店租金支出，加上香港本地逐年上升嘅最低工資同員工福利，變成咗壓喺譚仔頭上嘅幾座大山。當成本減唔落去，為咗維持上空公司要向股東交代嘅利潤率，譚仔唯一可以做嘅就只有不斷提高菜單嘅售價。但係呢種成本轉嫁俾消費者嘅做法，喺經濟暢旺嘅時候或者行得通。去到今日經濟低迷，消費者荷包縮水嘅年代，就無異於飲鴆止渴，直接將自己嘅基本盤客人雙手奉獻俾競爭對手。除咗供應鏈同成本嘅硬實力對決之外，喺軟實力也就是服務態度同消費體驗上，本土餐飲同過江龍嘅差距亦都被拉得越來越大。講起香港傳統茶餐廳或者連鎖快餐店嘅服務，相信每個香港人都可以講出一大堆血淚史。在過去經濟繁榮、遊客塞爆香港嘅年代，好多香港餐飲老闆同員工都被寵壞咗，因為不愁冇生意，好多鋪頭慢慢演變出一種快、狠、準，但係極度缺乏人情味嘅趕客文化。大家應該好有共鳴，行入一間鋪頭，阿姐劈頭第一句就係幾多位，同人搭帶啊！坐低之後，你諗多2秒想食乜，阿姐就會唔耐煩咁敲隻筆，或者發出嘅一聲，嘢食嚟到，啪一聲放低，湯汁飛掂。當你食到最後2啖，仲想飲啖水傾2句計嘅時候，阿姐已經過嚟收走你個碗，然後將單拍喺牌面，甚至直接同你講，出面好多人排隊啊，食完好行啦。甚至有好多鋪頭設立咗極其嚴苛嘅規矩，限時30-40分鐘，每人最低消費，唔准帶外來嘢飲，甚至連想要多個碗，要多張紙巾，都要收錢或者遭受到一輪白眼。香港人忍受咗呢種俾錢買難受嘅餐飲文化好多年，過去因為冇得揀，大家唯有默默接受，當作是香港快節奏生活嘅一部分。但係內地過江龍嘅進軍徹底打破咗呢個常態。凡是去過深圳或者內地消費過嘅香港人都知，內地餐飲業因為競爭極度慘烈，佢哋將服務呢2個字捲到去一個極致。當呢啲品牌嚟到香港嘅時候，雖然因為香港員工嘅薪酬問題，冇辦法100%複製內地那種無微不至、煎腐肉麻嘅海底撈式服務，但係佢哋帶嚟嘅服務觀念依然令香港人耳目一新。入到呢啲新開嘅過江龍米線鋪，你會發現員工嘅態度普遍比較客氣有禮貌，佢哋會主動同你打招呼，介紹鋪頭嘅特色。最重要嘅係，佢哋唔會因為你坐耐少少就黑面，亦都唔會用一種趕羊咁嘅態度催你走。而且呢啲鋪頭嘅空間設計通常比較寬敞、明亮、乾淨，唔會好似傳統香港茶餐廳咁將啲擺凳擺到密密麻，兩個人坐低連轉個身都會撞到隔籬擺個背脊。喺呢度你可以安安靜靜、舒舒服服咁享受你嘅嘢食。當香港人發現自己花30幾、40幾蚊，不但可以食到飽，食到味道唔錯嘅米線，仲可以享受到被尊重、被禮貌對待嘅服務，而喺旁邊花70蚊食譚仔，卻要忍受逼格嘅環境、縮水嘅食材，以及阿姐嘅恨面同催促。請問，如果你係消費者，你會點樣揀？網絡上有一個好精合嘅評論，話內地過江龍用30幾蚊買翻嚟，香港人失去咗好久嘅尊嚴。呢句說話雖然帶點誇張，但係卻無比真實咁反映咗當下香港消費者嘅集體心理。呢場旺角街頭嘅米線大戰，其實只是成個香港北上消費同埋消費降級大趨勢之下的一個縮影。自從兩地全面通關之後，
每逢週末或者長假期，成千上萬嘅香港人好似大逃亡咁湧去深圳、廣州消費，去山姆超市搬貨，去食太二酸菜魚包師傅。數據顯示，香港人週末喺內地嘅消費額已經達到了一個驚人嘅數字。點解香港人咁鍾意北上？因為大家都發現喺內地可以用2/3甚至1/4嘅價錢，肯送到遠超香港嘅物質同服務體驗。而而家發生嘅事就係呢個趨勢嘅下半場。既然香港人咁鍾意北上消費，咁內地嘅餐飲巨頭乾脆直接南下，將深圳嘅模式、深圳嘅價格、深圳嘅服務原封不動咁搬到嚟香港人嘅家門口。呢種反向輸出，對於香港本土那些固步自封、依賴過去紅利生存嘅餐飲企業嚟講，簡直是一場毀滅性嘅海嘯。我們再將焦點放去譚仔身上，面對咁樣嘅內憂外患，譚仔母公司東利多近年交出嚟嘅業績報告，數據可以話是非常之難看。根據公開嘅財務數據顯示，譚仔近年喺香港市場嘅收益增長已經陷入停滯，甚至出現倒退。分店嘅平均每日收益不斷下跌，除稅後溢利更加是錄得咗雙位數嘅跌幅。為咗挽救業績，譚仔高層其實都嘗試過做一啲改變。例如，佢哋推出咗好多奇奇怪怪嘅新湯底同埋新產品，好似乜嘢鴨血米線、香菜皮蛋湯底，甚至同日本拉麵 crossover 嘅產品。佢哋亦都使咗好多錢去請明星、Mirror 成員或者當紅嘅網紅嚟拍廣告做代言，試圖將變體成響變得更加生動、年輕化。但係呢啲營銷手段好明顯係揸錯咗重點，治標不治本。消費者要嘅從來都唔係大明星代言，亦都唔係那些花裡胡哨，食完一次唔會想食第二次嘅古怪口味。消費者最核心、最基本嘅訴求，永遠都是一碗真材實料、味道穩定、價格合理、食得舒服嘅米線。當你連最基本嘅食物質素同性價比都保唔住嘅時候，你請再多嘅明星拍廣告，都只是在浪費金錢，根本冇辦法揾回消費者已經涼透嘅心。市場上甚至開始流傳，因為香港入無前景暗淡，加上內地開拓市場嘅進展非常不順利，母公司東利多正在考慮將譚仔從香港交易所黯然退市，進行私有化或者重組。雖然呢個消息目前未得到官方最終證實，但係股市上譚仔股價從當初上市時嘅高位一路狂瀉，跌到只剩翻個零頭。呢個赤裸裸嘅事實已經表明咗資本市場同投資者對佢嘅未來已經徹底失去咗信心。譚仔嘅衰落同內地過江龍嘅崛起，帶俾成個香港餐飲界甚至所有本地商家一個極其沉重但又不得不去面對嘅教訓。香港餐飲業過去長期處於一個由高地租、高人工築起嘅溫室入面，老闆們習慣咗將上升嘅成本100%甚至加倍咁轉嫁落去消費者身上。佢哋覺得反正全香港嘅物價都係咁貴，你肚餓就要食飯，你唔食我呢間，去隔籬嗰間一樣係咁貴，一樣要睇面色。這種能斷食、缺乏真正競爭嘅思維，令到香港餐飲業嘅創新停滯不前，服務質素每況愈下。然而，互聯網嘅普及、交通嘅便利以及內地供應鏈嘅極致成熟，徹底打破咗呢個封閉嘅溫室。當外面對世界已經進化到可以用極低嘅成本、極高嘅效率去提供優質產品嘅時候，香港本土商家如果依然停留在過去嘅老路上面，繼續用高價、劣質、差服務去面對消費者，結果就只有被市場無情咁淘汰。這不單只是譚仔一間公司嘅危機，如果你行街有留意，除咗米線鋪之外，香港好多傳統嘅茶餐廳、老牌嘅酒樓，甚至連鎖快餐店，而家都面臨住一波排山倒海嘅執冧潮。街上越來越多破位招租嘅橫額，而新開張嘅10間有8間都係帶住內地背景嘅品牌。有人會感嘆，覺得呢種改變令到香港失去咗本土特色，覺得街頭巷尾充滿咗內地品牌，令到香港變得越來越像深圳，失去咗以前嗰種獨特嘅香港味道。這種情感上嘅無奈同唏噓，我完全理解。但是我們從另一個角度，從一個普通消費者嘅切身利益去睇，這何嘗不是一場似例嘅市場百亂反正？憑乜嘢香港人賺錢咁辛苦，每日收工拖住疲憊嘅身軀，想要食餐安樂茶飯，卻要被迫付出高昂嘅代價去食一些粗製濫造嘅食物，仲要忍受服務員嘅冷言冷語同埋極速趕客嘅壓力。市場經濟最底層嘅邏輯，永遠都是適者生存、優勝劣汰。內地過江龍帶嚟嘅免費任加血洗旺角，用最直接、最粗暴嘅方式戳破咗香港本地餐飲業長期以嚟嘅高價泡沫。佢哋用實際行動告訴香港嘅老闆們，30幾蚊喺香港一樣可以做到大件夾抵食。
30幾蚊一樣可以對客人微笑，提供良好嘅服務。這場大洗牌雖然殘酷，但係它迫使那些高高在上、固步自封嘅本地大財團同老字號必須低下頭來，重新審視自己嘅產品，重新尊重自己嘅顧客。如果想生存落去，就必須喺管理上、供應鏈上以及服務態度上實實在在咁下苦功，而唔係單靠一味加價同請明星拍廣告。對於俄文普通市民嚟講，俄文用腳投票，邊個對消費者好，邊個能夠提供真正平領證嘅食物同體驗，俄文就去支持邊個。這無關政治，亦無關情懷，這只是一個普通人對美好、具尊嚴嘅奕神順學嘅最基本追求。旺角夜空下，過江龍店鋪門口那一條條長長嘅人龍，以及網民們發自內心終於食到平領證嘅哭訴，就是這個時代給予成個香港餐飲界最震耳欲聾嘅警鐘。